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過點樣去整隻眼啊，今次咧我哋就繼續咧做呢隻模型嘅後面啦。嗱，呢個 backpack 咧，我哋可以拆開佢咧，喺嗰個兩個噴射嘴嗰度咧就變一個嘅燈落去嘅噃。我哋可以加啲橙色燈啊，甚至紅色燈都冇問題嘅噃。我呢個 channel 一貫嘅宗旨呢，我都係會揀啲平價嘅工具嚟用嘅。呢一 set 嘅平價嘅轉嘴呢，其實喺用手轉嚟講呢都 OK 嘅噃，有唔同 size 啦。我哋揀啲中挺得噶啦，太幼呢就唔適合砌模型嘅。差唔多0.5mm 以上都冇問題噶啦。我哋可以喺呢度呢就轉一個窿，然之後呢喺呢一個位置度呢，我哋就可以攝一個 LED 燈入去。LED 燈呢有唔同 size 啊，我哋用最細嗰隻都冇問題噶啦。當我哋真係轉穿咗嘅時候呢，呢一隻嘅轉嘴呢，我哋記住轉到入去嘅時候呢，可以轉多幾個圈啦，然之後呢就可以攞出嚟啦。跟住我哋可以換一個比較粗少少嘅轉嘴，再轉大啲嘅窿啦。嗱，所有呢啲轉嘴咧都係相當之幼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用力用得唔係咁好嘅時候咧，好容易整斷嘅。咁啊，記住啦，呢啲轉嘴嘅時候咧，轉出去咧，記住小心隻手啦。我哋轉完一邊咧，可以試下喺另一邊再轉落去嘅，因為咧咁樣轉法咧就會清除晒裡面嘅污糟嘢，一啲碎屑㗎，咁就會令到佢嗰個窿咧就會比較完整一啲啦。頭先 set 轉嘴咧最大就1mm，所以我就要加多一個啦。咁啊，譬如我哋揀咗1.4、1.5呢一挺嘅轉嘴啦，因為咧我哋可以擠兩條電線咧，就真係1mm咧就唔夠嘅喎，所以1.4、1.5咧就差唔多噶啦。其實呢個噴射口咧係有兩個部分嘅。頭先點解唔掹出嚟呢？就因為咧比較容易食力啊。咁但係咧而家轉到差唔多嘅時候咧，可以掹出嚟用隻手揸住咧，轉大啲嘅窿啦。最緊要慢慢做啊！如果唔係咧，轉爛咗嘅件咧就無謂啦。當個窿 OK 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電線攝入去啦。咁啊，記住認清咗方向喎，邊邊係燈，邊邊呢就係電線頭喎。因為呢，我哋呢盞燈呢一個嘅窿呢，就唔係諗住可以通出通入嘅，即係話插咗落去呢就係噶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要搞清楚方向，千祈唔好調亂啦。當兩條電線通晒過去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試下着燈啦。我哋可以駁通個電源啦，睇下嗰個效果如何啊。如果覺得個效果 OK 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做第二個步驟啦。我哋攞個背包睇下嘅時候呢，要諗下點樣去將條電線由呢個背包嘅後面呢穿入去前面，然之後插落個身體度嘅。就利用頭先嗰啲嘅電線呢，我哋可以經過呢個窿呢就插入去啊，因為噴射口呢就插喺呢個窿度噶嘛。兩個噴射口用同樣嘅方法咧，就可以經過呢件件嘅啦。跟住我哋可以睇下點樣穿過跟住裡面嗰件件啦。呢件件呢係由兩個嘅parts咧夾埋一齊嘅，而且咧中間咧係冇虛位嘅，即係話咧我哋要改一改呢件件，切翻個窿俾佢咧，使到條電線咧就唔會夾住。如果唔係，你個蓋咧就閂唔到嘅。呢件部件呢就收埋晒喺裡面嘅，咁所以咧整得核突啲都冇所謂嘅。我哋可以用任何嘅工具啦，係開個窿咁已經得噶啦。由於電線呢係要完全通過呢嚿膠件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一定要整到一出一入啦，使到我哋可以插落個背脊嗰度嘅噃。準備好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試下將兩件件夾埋啦。記住啦，兩邊嘅件呢我都做咗同樣嘅動作，就開翻大少少個窿嘅。咁樣樣呢條線只會比較活動少少，活動嘅時候呢，好處就係唔會夾斷佢啊嘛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可以索緊呢啲電線，閂埋個件，咁樣呢件件呢就搞掂噶啦。跟住我哋就要諗下點樣去穿過背脊啦。不過穿過之前呢，最好我哋就要試下啲電啊，睇下得唔得啊。因為咧呢啲電線呢比較幼身啊，好易整斷嘅。如果試過冇問題呢，我哋可以做下一步噶啦。由於 HG 呢就比較細隻啊，基本上呢，佢身體裏面都冇乜空位俾我哋走線啊，或者擠呢啲 resistor 嘅。咁啊，所以呢，真係要好好設計一下，諗下點樣去擠。攞到背脊呢件件呢，我哋就要拼埋佢一下，睇下個窿呢大概開喺邊個位置度呢，會比較適合啲啦。開窿嘅方法同頭先一樣啦，都係由細然之後轉大嘅。咁啊，當然轉嘅時候咧，小心啲轉。由於呢個窿咧係要俾4條電線嘅，因為有兩眼燈啊嘛，兩條正兩條負啊嘛，所以咧我哋真係要轉大少少先可以噶。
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整理一下頭先嗰4條電線，然之後一次過穿出去啦。當然啦，你逐條穿過都冇問題嘅。最緊要呢個窿係夠大，令到佢可以活動少少嘅，因為你呢就唔想夾得太緊啊。因為呢啲電線太過脆弱啦，夾得太緊嘅時候呢，好容易斷啊。一斷嘅時候又要復收翻，就好麻煩噶啦。好啦，今集呢講呢個噴射器製作呢，講到呢度啦。咁下一集呢，我哋就會講下手嗰個鐳射槍啊，嗰個燈呢點樣去做嘅，同埋點樣去拉翻啲線喺身體裏面啦。咁啊，記住留意啦。好啦，下集見啦。